星火燎原。本節目只代表節目主持人及個別參與人士之個人意見。星獅地產咁，如果有睇阿梁心欣同埋阿孫柏文喺免費報個倉咧，就一定對呢隻股票唔會陌生嘅。但係我話俾你聽咧，因為我逼阿孫柏文咧就走晒啲貨先，因為咧我要揸翻啲 cash 咧做其他嘅一個配置。但係其實孫柏文咧喺另一份嘅報章咧都不斷用幾千字啦，我諗佢出咗幾次噶啦嚇，係咁喺度叫星獅提價嘅。咁啊，大家可能都有留意噶啦。係咁，佢就算喺星火燎原都講過嘅，咁就話啊，星獅地產個主席啊李顯揚啦，咁佢就唔可以咁啦，你唔可以做騙子嘅，唔好呃我哋香港人。係啦，咁不如我哋簡單講翻成件事係咩事啊？梁心欣你講下。係啊，咁啊本身咧就係星獅地產咧就私有化啦個建議嚇，咁咧就2毫8子嘅咁原本，咁啊都有個 discount 喺度啦嚇，咁但係咧阿孫柏文就話其實喺深圳有幅地咧，咁就冇計到落去嗰個成個資產嗰度，咁你唔計嘅話，咁咪錢其實係唔啱噶嘛，咁我哋應該要計埋幅地啦。咁我曾經叫孫柏文，喂，你上去深圳睇一幅地啊，係咪真係？佢有冇上咧？我想問下。佢梗係冇啦。咁啊就應該其實要計翻落即係成個資產嗰度㗎嘛。咁之前咧其實我同孫柏文就等啦，即係我哋2毫7子其實就喺個免費報度買咗嘅，就等即係佢一旦提價，我哋就可以哇賺大錢啊咁樣嘅。我會用呢個屈機嚟形容你哋咯。我哋絕對係啊，我都唔會否認咯。咁但係佢哋嗰邊就講咗，表明就一定唔會提價㗎嘛。之前係，所以我漏夜嗰晚咧，一話唔提價咧，出咗通告咧，我即刻打俾孫柏文嘅。我話喂，人哋講咗唔提啦，你點搞㗎？咁樣。所以咧，大家喺選擇股票嗰陣咧，其實管理層咧都要了解多少少啦，再考慮，唔係即係淨止睇嗰隻股票或者出邊間我唱成點。咁你真係質疑緊人哋新加坡人嘅誠信問題啊，或者呢個操守問題喎？我會覺得就係話咧，我唔理你係新加坡又好，美國又好啦，總之你操守係有問題，又或者你對於股東嚟講咧，有冇交代咧，其實最緊要。嗱，咁好啦，咁個新消息係乜嘢咧？講咗咁耐都未講，就係琴晚佢哋出咗一個新嘅資產淨值，即係 NAV 嘅重估啦，計埋深圳幅地落去咧，係去到5毫2仙半嘅。係，咁個私有化嗰個價咧，即係要睇2毫8，咁即係折讓幾多？哇，折讓咗成46%。咁好啦，我問你啦，瑪麗娜，咁你覺得點咧？係咪要提價咧？或者佢哋管理層點咧？同埋你係股東，呢個唔係咪要提，係直頭要提價。你係股東，你去到啊都投反對票啦，即係你揾我笨咩？梗係啦，喂，爭咁遠喎！我明明買隻股票應該係有揸住咁多嘢噶嘛。同埋呢隻平時咁乾貨，你諗下邊有人揸咧咁樣？即係而家呢個貨其實喺晒大股東嗰度啦嘛。係啊，咁街貨咁少，係咪先？咁你如果我係股東，我老死都唔贊成啦。咁但係咁講法，即係街貨咁少嘅話，都好容易會通過嘅啫喎，其實今次私有化，即係佢自己玩晒咯，係咯，佢自己玩晒咯，都未必喎，因為咧私有化有一個咧就講，其實咧散戶都有投票權嘅，喺現場嗰度咧你要去投票，咁所以其實股東大會你都有權去嗰度，即係正如當年嘅電影一樣啫嘛。嗱，但係最緊要就係咁，即係我哋驚咩咧？當時點解我哋要出晒啲貨咧？就驚佢一旦就撤銷成個私有化，即係我唔玩啦，咁煩。你哋咁多嘢講，咁多聲音嚇，我哋係啊，都搞呢搞路，我哋唔玩啊咁樣，咁有可能咧就撤銷個計劃，咁你就會打回原形啦，即係個股價當時嚇，咁我哋就擔心，喂，打回原形係幾多啊？毫零子我都唔記得。所以呢啲咧其實咧就係私有化咧，好多人話，我要炒私有化嘅概念啊，去炒啊咁樣，但係其實咧私有化咧個 risk 咧都幾高㗎。係，但係。即係正如孫柏文話齋啦，新加坡人應該唔係咁噶嘛，應該啫嘛，唔係 exactly 啊嘛。我哋唔熟唔食啊嘛，但係我哋都唔熟咧，好難搞。咁啊係。星火燎原。